好，我哋下面緊接住上一期嘅上身視頻，我哋今次嘅視頻咧做呢個下身嘅一個完整嘅拆解視頻。首先呢個下身咧係一個全尺寸嘅5代嘅下身啊，咁我哋直接開始拆解。有啲朋友咧佢係想拆呢個槍繩扣嘅，其實我個人十分之唔建議大家去拆，因為本身你拆咧有可能導致佢會損壞嘅。但係如果大家佢實在係好想拆咗佢，唔需要佢嘅話咧，我教大家個方法係比較好拆嘅。大家攞一支螺絲批之類長條嘢啊，插入個呢個窿度，然後佢呢個有個限位嘅，撳住佢個限位，撳落去，但唔好太大力，慢慢嚟啊。撳落去之後，佢一掹，佢就可以出嚟噶啦。好，依家嘅槍繩扣咧，用我頭先個方法已經拆咗出嚟。安裝要點裝咧？就咁樣放落去，將呢個限位往下頂，將佢先頂到握把入面先。大家會留意到佢限位已經有一部分入咗去啦。入咗去之後，往入面撳，或者你用個蛋臼敲一下佢就可以㗎。咁一撳落去，佢就可以安裝完畢。但係大家都選擇性去做呢一步啊，因為確實係有機會令到佢損壞嘅。咁下面我哋就拆呢個蛋臼嘅卡榫，入面有個彈簧。拆解嘅方法同 P1蒙古人嘅 P1 或者係馬路易嘅 Cross 17係一樣嘅。掹條彈簧往呢一邊掹，掹條彈簧，脫出條彈簧出嚟，脫出卡扣個位，就可以將呢個蛋臼卡榫攞出嚟，然後將彈簧攞出嚟，擺喺一邊先，咁就可以將呢個位置拆出嚟啦。下面我哋就拆擊除組。其實總體嘅拆解咧，同馬路易嘅17咧係冇咩太大嘅一個分別嘅。所以我速度會加快少少，將佢嘅擊除組拆銷打出嚟先，掹咗佢放一邊，將螺絲攞出嚟，就可以將擊除組攞出嚟啦。切氣彈簧就可以啦。擊除組我就因為時間關係我就唔拆。大家可以睇翻馬路易嘅17嘅擊除組嘅一個原理講解同埋拆解就可以知道啦。我哋本身原配咧已經係一個軸承，我哋所選嘅軸承係7mm，大家可以選擇擴大到7.5mm 或者直接用8mm都冇問題嘅。根據實際嘅情況過嚟，因為大家玩過馬路易嘅嘢之後咧，大家都知道你長時間去使用嘅話，有可能會出現一個磨損嘅情況，導致連發嘅。到時大家就可能需要用到稍微大少少嘅軸承。下面就拆中身。首先我哋將中身嘅呢一個拆銷打出嚟。正常嚟講咧，我哋安裝嘅步驟咧，滾花嘅係喺右側嘅，滾花喺右側。所以咧，我哋由左側去敲，將呢個拆銷敲出嚟。跟住我哋可以拆呢個扳機同埋扳機連桿，因為本身我哋嘅中身同埋導軌係同握把係一體嘅。中身唔係唔可以拆，但係我個人唔建議大家拆，因為本身中身我哋係打落去嘅情況之下咧，你要拆佢係好難拆。你夾硬拆佢嘅話咧，都係有機會令到佢損壞嘅，令到握把損壞或者中身會有痕跡之類嘅。所以非必要嘅情況之下咧，我係十分之唔建議大家去拆解呢個位置嘅。但係如果大家需要更換呢個空掛、調整空掛或者安裝空掛嘅彈簧或者係更換扳機就係需要拆到呢個位置嘅。如果你需要換扳機或者空掛嘅情況之下咧，打咗佢嘅拆銷，用個鉗將呢個扳機連桿嘅彈簧輕輕咁撬出嚟先，然後佢個空掛就可以直接攞出嚟啦。如果大家需要更換扳機嘅情況之下咧，去到呢一步將扳機嘅上面呢個拆銷，將佢打出嚟，就可以唔需要拆中身就可以更換佢個扳機噶啦。將個拆銷打出嚟，放開先，然後佢嘅扳機同埋扳機連桿就可以分離。佢中身呢個卡榫位咧，入面係有一條彈簧嘅，同普通馬路易嘅結構係唔同嘅。馬路易嘅結構係佢係一個 V 型嘅彈簧，我哋呢個咧係一個壓簧，所以大家拆嘅時候
要小心啲，因為有好多朋友佢一到手就拆，一拆佢唔知道呢個位置就飛咗呢條彈簧，因為呢條彈簧理論上出面係比較難買嘅，所以你如果唔見咗佢之後呢，可能你就會比較麻煩啦。用個鉗或者一節刀頂落去，同馬騮二嘅拆嘅方法係一樣，推佢，將佢稍微推出嚟少少，壓住個彈簧，將個卡榫推出嚟，一啲啲咁將佢推出嚟，脫離佢嘅彈簧，頂。嗱，佢依家個卡榫已經可以攞出嚟啦，揾隻手指壓住呢個位置，唔好俾個彈簧飛。OK， 卡榫攞咗出嚟。彈簧攞咗出嚟，咁基本上呢個下身咧已經拆解完畢噶啦。如果你硬係要拆呢個中身嘅話咧，係需要借力，你需要有一支螺絲批啊，就當呢個螺絲批啊，你咁樣放住，然後你咁樣用槓桿嘅原理去撬佢出嚟。但係大家要注意啊，你做呢樣嘢嘅時候，有可能將中身拆壞，同埋有可能會將握把佢呢個位置會拆壞。如果你夾硬用鉗去拉佢咧，都可以拉得出嚟嘅，即反正你要頂佢出嚟嘅啫。但係都係好容易有呢個損壞嘅情況，所以真係冇咩事唔好拆佢。然後呢個銘牌我哋係冇做呢個保險嘅功能㗎，因為我哋本身前面呢個結構咧已經係仿一個真槍嘅一個結構，所以係同馬騮二嘅結構係完全係唔同咗，所以我哋係冇帶呢個銘牌保險嘅功能嘅。大家要拆佢嘅銘牌咧，都係一樣，敲一敲佢，就可以將佢敲出嚟啦。銘牌，咁基本上咧，整個下身咧就已經係拆解完畢。咁下面咧，我哋重新將佢組裝翻一齊。首先咧，我哋就一步步嚟啊，原路返回。裝呢個銘牌咧，係首先係要將係右手邊先放落去，右手邊先放落去，然後用力壓一壓佢，或者揾嘢敲一敲佢，佢就可以將個銘牌卡翻落去嘅。嗱，個銘牌已經卡翻落去啦。但其實銘牌一般上係冇乜必要去拆佢嘅。但如果你大家想話將佢噴成黑色啊之類嗰啲，肯定要拆出嚟先可以噴。然後我哋就先將呢個扳機同埋扳機連桿放入去，扳機咧由扳機呢個護圈先放入去，然後將呢個扳機連桿由上面放翻入去扳機嘅位置，然後扳機連桿同埋扳機個孔對齊之後，其實大家最好係可以揾嘢去掂一掂佢，個孔對準，揾嘢輔助去對準，對準之後將呢個插銷擺落去，一定要對準，將呢個插銷擺落去，好，插翻落去之後就 OK 噶啦。然後先將空掛擺落去。空掛彈簧嘅嗰個安裝方法呢，我亦都係有個視頻去補充嘅。大家如果需要安裝嘅話呢，可以去睇睇。因為本身我哋原配咧依然係冇呢個彈簧嘅，因為本身雙面嘅呢一個空掛會比單面嘅空掛會重，所以呢，除非你有好大嘅後座力，否則嘅話呢，一般上佢唔會唔空掛嘅。跟住你又將呢個彈簧重新扣翻去扳機連桿呢個勾入面，扣翻落去，咁就 OK 嘅啦。然後我哋就將插銷打落去。先大概對位，呢個位置千祈唔好用麥嚟去敲，咁你輕輕敲下佢，再調整下佢位置，令到佢所有孔都對齊 ，OK， 咁就得噶啦。如果你夾硬敲咧，有可能會將呢個空掛敲到有少少變形。空掛有少少變形之後咧，佢會影響佢呢個空掛嘅嗰個穩定性嘅，咁就已經 OK 噶啦。然後我哋將卡榫嘅彈簧放入去。將卡榫裝翻入去，卡榫咧有分前後嘅，前面上方呢個位置係有個斜面，斜面係向前面嘅，由邊一邊裝都得。首先你大概咁放入去，然後壓住佢個彈簧，再慢慢將呢個卡榫推入去，推到個位置，其實個彈簧已經壓住咗噶啦，再壓一壓，俾佢呢一邊出嚟，撳住，壓一壓，撳住，多次就可以完全將佢裝入去嘅啦。
OK， 咁我哋就裝呢個卡榫。首先呢，我哋將彈簧放入去。其實好多地方同馬魯儀係通嘅啊，所以大家如果依家睇唔清楚嘅話呢，可以完全參考翻我之前馬魯儀嘅嗰啲視頻都冇問題嘅。放好之後，將呢個卡榫重新擺落去，樣樣位要彈簧放入去之後呢，大家見到入咗去出咗嚟，然後將個彈簧卡翻入去卡位入面就 OK 㗎啦。因為有啲朋友咧，佢會問點解我個卡榫我用力撳佢嘅時候，佢會可以直接脫入去啊？脫入去，因為呢啲其實唔係問題嚟嘅，因為本身你雙面嘅呢個卡榫咧，佢係會薄啲嘅，佢同三代嘅卡榫唔同，因為三代嘅卡榫佢係會特別長，啲結構唔同，所以三代卡榫咧你好難，或者係基本上係冇可能會撳得落去嘅。但係五代因為佢嘅造型問題，佢係可以撳得落去。呢個情況係正常嘅，並唔係有問題，並唔係壞，並唔係有故障嚇。同埋本身卡榫呢個位置，你冇蛋格嘅時候係唔應該唔需要去撳佢嘅啊，所以大家要清楚咁明白呢一點。如果你撳咗落去之後，將佢撳翻出嚟，咁就 OK 噶啦。正常嚟講，你拆個蛋格落去，你釋放個蛋格，你釋放個蛋格，佢係唔會卡入去嘅。正常嚟講，你釋放蛋格係咪先？你等冇裝蛋格嘅時候，你夾硬去撳佢啊！佢就會卡落去嘅。然後我哋裝翻呢個擊錘組，切氣嘅彈簧，切氣撳出嚟。呢度我哋為大家補充下調整呢個扳機連桿嘅一個行程啊。如果譬如話大家覺得個扳機連桿嘅行程比較短嘅情況之下，大家可以試下手撳住個扳機，但一定要拆咗擊錘組下，然後扳機連桿往上抬，咁樣拉。因為本身我哋做過呢個係材質係鐵啊，表面係氮化處理嘅，氮化咗之後呢，佢表面會比較硬，所以咧唔存在一個話你連桿太軟嘅問題嘅。因為本身我哋用呢啲材料係因為佢可以單憑連桿可以調整佢行程。你往上面撳住佢往上面拉嘅時候，佢可以調整到佢個行程會比較長。但係如果你撳住佢往下面壓嘅時候，你需要頂住佢往下面壓嘅時候，佢可以縮短佢個行程。所以有啲朋友話我哋連桿太軟啦。但係如果你唔用呢啲材質去做，咁你可能會有呢個調整嘅功能㗎。所以話有時大家覺得係有問題嘅地方，其實佢唔係有問題，唔一定係有問題，係有原因去咁樣做嘅。OK， 我哋繼續裝翻，裝落去。OK， 插銷。螺絲，測試一下 ，OK 冇問題。仲有啲朋友會問，點解我個扳機我用咗之後呢，佢會處於一個咁樣嘅位置？其實呢個係個扳機保險功能嚟㗎，因為正常嚟講，你呢啲槍用完之後呢，會退彈格。退彈格之後咧，清一清槍，然後扣動扳機。點解要咁樣做呢？我哋扣動扳機之後嘅扳機處於一個往後收縮嘅保險狀態。哪怕你重新裝入嚟嘅彈格，你再撳佢，其實佢係冇辦法激發㗎。其實真鐵佢本身都有呢個功能，所以話點解真鐵每次打完之後要清槍係咁樣嘅。所以呢個都唔係一個問題，本身係一個還原嘅設計嚟嘅。OK， 咁就 OK 㗎啦。咁呢個下身嘅一個拆裝咧就搞掂啦。其實主要係同大家簡單咁講講整個193嘅一個拆裝問題。佢主要結構上面嘅咧，其實都因為時間關係咧，肯定係講唔到咁多嘅。所以以後可能會抽個時間再為大家詳細咁樣介紹下呢支193嘅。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結束。